咁而家小朋友即係我阿豬仔已經認得啲動物㗎啦嘛。係啊。咁佢呢個咩嚟㗎 ？bear 呢個咩嚟㗎 ？fish 咁樣啦。咁但係我睇 National Geographic 嘅時候，即係 bear 食條 fish 咯。都好正常啊。係啊，咁但係我要解釋俾佢聽，呢個 fish 咁可愛都要食嘅咧，咁樣嗰啲位我啊。講個再地獄啲嘅俾你聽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個女仲翻緊 play group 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咁我老婆同埋我就一齊有就如果禮拜六日嗰啲就會一齊上嘅，即係如果嗰個 play group OK 嘅話，咁就兩個家長陪一個小朋友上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老師咧就喺度介紹啲海洋嘅動物喎，咁啊有鯊魚啦，咁啊 shark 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有魚啦，有魚，跟住之後有八爪魚，有八爪魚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咧個老師拎隻龍蝦出嚟，跟住 lobster， 跟住我老婆就話飲飲。跟住個老師話咩係咪 burger？跟住老師都忍唔住就 yes is 飲飲。想點啊？